就有人話咧，一個係驅魔人，一個係泡茶人。啊，係啊，我係兩種人嘛，一個驅魔，一個泡茶。舊啲太上扶持器啊，百病消除啊，大事化小事，小事化無事，無事化無蹤，大器不裂百無禁忌。精神啲冇而家？慢慢有力噶咯，好快嘅啦。冇力啊，腳冇力，慢慢有力翻咯。叫話你都冇力啦，陀俾你，你有咩都 call 我。我一定要睇住你噶嘛，你跟我咁耐，好耐咯，使乜跟住我啦，客仔？啊，行得咯喂，行直咗咯，煩到啊，煩到。我飲茶都係起2年啫啦，我中意飲茶。驅魔你幾時學到咧？我30歲先開始學，我而家50歲。即係有跟師傅啦。跟師傅一定有跟師傅嘅，一定有傳承嘅。你做咩都好啊，對自己嘅嘢我有信心。你一入呢個門，你嘅宗旨係咩？幫人你就要揸住個宗旨，唔好放棄，堅持咯。所以我有段咁嘅妙咯，好似我飲茶嘅咯，我咩都唔識噶嘛，係咪？一竅不曉。我同我老婆講，我一定得嘅，講鼓勵自己啊，我一定得。我有心話，我老婆就有時都講我咯。點你成日飲茶，變咗好多嘢冇去做。你冇你俾2年時間我學熟呢個茶，我冇得熟去泡茶先。茶葉嗰啲嘢我都唔係好了解，坦白講，因為我啱啱學緊泡茶嘛。所以先學係咩？係手勢啊！手勢啫嘛，第一步係練手勢，手勢唔好捉咁實，一定要好似太極嗰種啊，以柔制剛，放鬆嘅，放鬆啊，唔好太硬好似啊，你拎嘢啊，拎到太硬啊，你捉到太實太硬你又死咯。我哋好軟熟嘅，喺我哋好自然嘅，睇呢個茶係咪好軟熟㗎？係爛，係帶老帶滑，你因為你都唔知道嘅，喉嚨冇嘢嘅，順就嘅，又冇嘢棘住嘅，要學曉先。咁呢個茶我就你慢慢正你去研究睇茶嗰啲，慢慢嚟咯，一步一步嚟咯。咁你個手勢一定要練熟佢先嘛。啊，咁樣啊，你同你交流啊，你練熟佢睇好自然嘅我哋。泡茶你睇唔出我哋嘅功夫嘅，好很自然嘅。呢個就技術咯。幾歲開始學嘅？我冇啊，好快啊！我學咗年幾啫。啱啱搞茶啫。即係因為有一班朋友老師傅教到啊。係咁樣嘅，我2018年尾有一個朋友嚟，佢睇我成日嗰種沖普通嘅。咁樣佢講佢就買假身俾我沖咯。咁樣沖咧，佢就買啲綠寶俾我沖嘅，睇我中意飲茶嘛。跟住半中間啊，2019年就出現一個高人咯，嚟揾我。我唔知道佢係好緊要嘅飲茶師，好犀利嘅，好犀利嘅。我同你講，我飲到好多啊，真係冇咗一個懂得去沖茶，佢真係好犀利。佢嘅感覺，佢沖茶嘅技術真係一流。咁樣我飲到，哇！個茶咁好飲嘅，開始佢慢慢同佢接觸咯。2019年尾咯，開始接觸佢咯。跟住佢慢慢教到我1年咯，1年啫。我正式跟你學係1年。得喎咁佢教我飲呢個茶咯，教我點樣沖，用咩，什麼係教我嘅？呢啲什麼係教我嘅？呢啲什麼茶壺器嘅？佢教我呢個係80年代嘅咳水嘛，係叫外紅內紫啊。呢個紅啲入邊係紫色咯。呢80年代嘅咯，佢老啊，你越沖越就越靚啊，佢嘅口感好唔錯嘅。咁佢哋賣俾你㗎啦。讓俾我啦，唔係賣啦，我老師冇賣㗎啦，佢讓俾我照用。因為我老師即係叫分享啲啦。分享咯。沖茶，我哋最緊要係接落去，唔好淨好似今日飲咗茶走去大師啊！你再飲個茶接唔到落去，唔好飲嘅喎。跟住你又要沖出嗰啲茶嘅味道出嚟，你嘅性格啊，每一個茶氣有氣嘅性能噶嘛，係茶氣有菌，氣有氣嘅性格，人都有性格嘛。茶每一個都有氣嘅味道噶嘛，所以我拋咗味道出嚟，咁樣你就係功夫啦。當我哋飲茶，我飲到有內涵，唔係空啊。啲飲落去得個香字啫，空咯，冇嘢嘅。
你啲飲咗落去啊，係好快喺你個口度散咗咯嗰啲氣，因為哇好香喎，但係一陣間你嘅茶黐係煙啊，個煙一陣間就冇咗咯。你飲到個茶煙係咪好耐？你慢慢喺入邊新煎啊，新口水啊，呢樣就係我哋嘅功力，我哋嘅技巧啦，功夫啦。你即係我用時間嚟整出嚟，即係得嘅，你有心學一定得嘅，得嘅，人唔好放棄，你勤力，我日日練㗎你咪，日日練㗎，我啲礦泉水樽啊，排到咁長啊，一個月都就係買水買到我撲街啊，但我買起上嚟我仲平過你買嗰啲過濾水啊、大蚊水啊，我試到嗰啲水唔得，真啲。生成呢個水，同埋見到一個青色嘅你嗰啲睇片㗎，青色嗰隻，嗰隻最靚嘅。大家你沖一泡咗啊，你成個茶壺裏邊白白嘅咯，係有嗰啲菌啊，你就要磨到佢嘅喎，你就要洗到佢咯。有嗰啲鈣質啊。鈣質咯，係呢個水有啫，呢啲水冇嘅，呢啲水好少，係嗰隻曉。但係有就好啲啊。有好飲咯，沖吟茶一流。人哋沖嗰啲真影茶，即係講你一公斤啊，幾十千啊，6000蚊啊，嗰啲以前嘅茶，你就係用嗰啲水沖噶啦，唔係你俾人哋流死啊！嘥咗個茶葉啊！我老師流多啊，有時人哋俾我啲沖啊靚茶，我哋用嗰啲嚟沖咯。我啲沖落去你鼻凍啊，哇好飲喎，真係好飲喎！你識泡時間、溫度，第一泡、第二泡、第三泡係避卵嘅。將我接住落啊！你唔好沖到第一泡、第二泡、第三泡走上落啊！對面你嘅沖到啊，你時間來過後咗咯，個茶俾你燙熟咗咯。呢個就要靠你技巧咯，倒水咯。因為我呢個係唔係鹽嘛，唔係沙雕嘛，沙雕佢有啊得，高啲得。好似我哋呢啲咁粗啊，我哋就最多都係3寸幾啫，高度啊3到至4寸。咁你就要控制呢個水溫，因為高溫嘛，你放住定水咯。定水比起個高溫落到差唔多60度、70度嗰種啊，對嚟沖咯。呢個係我哋嘅時間大面啊，我捉到好準咯。沖出個茶就好飲啊！唔要走啊！真係點樣知道佢嘅溫度？咁就靠感，我尋日將我講感覺咯。因為你成日沖你慣咗嘛，知道咗嘛。你一拎啊，我同你傾偈或者我望大市，因為茶唔好飲嘅，唔好飲嘅，因為佢空啊，冇思想啊，冇生命啊。我哋打坐啊，醫兜先兜啊，即係你一諗嘅醫就拉起個心，拉個心翻嚟咯，打坐咯。咁我哋飲茶咧就先兜醫兜，呢個心就拉我哋意翻嚟，同拉起翻嚟咯，合一咯。將你個心到，你嘅意又一齊跟住到咯。拎呢個茶壺，拎落嚟跟住你咪沖，個茶特別好飲。佢嘅煙啊特別長嘅，人同茶合一咯。我有幾個朋友啊，你飲茶飲到唔捨得走嘅同學，佢哋拎嗰啲老茶俾我沖咯。我係負責沖啦，我仲有泡咯。你講啊，飲到我點都沖唔到，師傅叫你沖得到，我話救佢咯。唔係沖唔到，係你冇用心啲氣啫，你冇再去睇透，你睇透佢，慢慢氣，唔好心急。跟住我教佢嗰種啊，正確嘅嘢，佢又跟我嗰種咯，即係用嗰啲啊，用嗰啲啊接班我，你咩都冇所謂嘅，因為呢個經濟嘛。但我揾俾你啦，我講，我又冇賺你呢樣，我係中意人哋飲茶啫，我係導人哋飲茶啫，放毒藥啊，跟住救翻佢正規嘅嘢啦。咁佢飲，佢早佢又唔相信啦，又人係咁話我都拋咗10幾20年啦，師傅你就拋咗年幾，佢點都放我，證明你克服佢，講冇用。我沖俾你飲，如果你沖俾我飲啊，我認為飲到你好過我，咪跟你學咯，冇嘢嘅，大家冇嘢，我哋唔係講巴閉啊，大家平等嘅。你沖到好，我就跟你嘅方式咯，好簡單噶嘛，咁都只係交流嘛，唔係講你叻我叻唔愛我，我心態係咁嘅，所以我學法都一樣噶，我心態我醫好你就算，如果你煩到啊好咗咯，你講我大聲咗，阿準 ，OK 冇？ OK 咗啊！先動啲啦，我睇講話都 OK 咗啦。OK， 你講飲茶同學法有分題，法我哋更加
嗰個就係我哋嘅智慧嘛。咁我哋飲茶人可以靜落嚟，哦靜落嚟我哋諗嘅思想都正確啲。啊，你飲到茶個茶好緊要啊！你飲到好靚嘅茶啦，你係咪好爽？我飲到哇，成個人都好輕鬆啊，咩仇恨都冇晒啊！係真㗎，咩仇恨都冇晒，飲茶飲到對。我哋最緊要飲落去好爽，嗰種 feel 啊，好似大自然嗰種啊飲到。有時你飲到啊，你去諗翻你以前你童年嘅時候飲茶，就你一飲到呢個茶，你就諗起以前嘅嘢係咩意思到？呢個茶已經到咗你嘅心啊！你諗翻你以前我哋嘅生活啊，好混滋懶啊，茶葉啊都一樣噶嘛。要好嘅茶啦，你飲落去，一個最緊要係茶葉啦。你個品質好就好咯，你品質唔好，你點樣沖你都係唔好嘛。所以我哋飲茶一片落有底，飲茶係個底外厚，你飲落去個底埋厚，到而家都仲有㗎。所以你飲茶片茶。你唔好講到自己點叻嘅，你去沖俾人飲先，人哋你判斷你。係咯。係雖然係每一個人嘅口感唔一樣啦，但係起碼你做嘅嘢係正確先，冇得呃人嘛水。我用一個咁樣嘅金屬嘅嘢啫，普通嘅嘢可以沖到咁嘅嘢出嚟，有原理嘅。每一樣嘢啊，你捉到佢啊，你有識去辦啊。我成日同佢哋講嘅，有咁好嘅茶唔好浪費。普通你沖啊，沖唔出個味啊。氣嘅性格你都冇同佢配合，你冇同佢做教溫啦。你咁樣我同佢對沖撞，所以你拋唔到個味出嚟。明明又仲可以提升起個茶唔係咁樣嘅，仲個好飲嘅。點解你唔去揾仲個好飲嘅茶去享受？點解你就係愛個窿啫？你認為呢個茶好咗，就係唔係仲可以提升嘅？我一定諗辦法啦，沖晒出嚟㗎，一定諗辦法。呢個唔得，就係請教老師或者咩用咩嘢，用靚啲嘅嘢沖晒出嚟，我同佢配合，用啱嘅嘢啊，唔係一定講你，有時你幾溝錢嘅嘢都可以配合到嘅喎，睇你用到對唔對咯。人生片茶就係咁嘛，你有你嘅方式好過我嘅，perfect過我嘅，我哋就跟住你嘅方式咯。我哋係咁嘅，我哋幾個係咁嘅。我啲朋友有其他方式啊？有咩？但係有方式，沖嚟沖去都係達唔到我自己嘅要求啦。自己嘅中意啊！我自己係中意啦，個人啦嚇。跟住佢哋最飲到我哋呢啲，我哋嘅方式啦。我師傅呢個方式真係唔同喎，飲哇佢哋飲，我冇得呃人噶嘛。大家沖你沖我沖，飲落去第一個嚟飲。唔係講咩你飲落去，邊個水果軟熟，邊個飲到比較佢嘅茶香，佢嘅茶枝啊，佢嘅煙比較舊，有肉啊，飲落去邊個嘅飲到嘅功力比較深厚，飲到落沖出嚟嘅嘢，邊個正唔正確？我正確咯，佢哋一飲到就跟我方式去咯。有啲好多唔同你講噶啦，有啲佢哋做生意就唔得怪你啦，你冇理由沖到咁靚，等我沖到咁靚啊！等你買我茶翻到去，你唔識沖，點解我茶唔好飲嘅？嗱，我有啲嘅思想係咁諗，但係我諗法唔一樣，好簡單理由嘛。點解你唔可以提升你客仔？佢哋又唔可以跟氣嘅事。你講點解你沖到唔靚？一你嘅嘢唔啱，新買嘢唔啱啊！咁我有賣，我咪賣俾你咯。我教你嘢啫嘛。係如果你要賣，你唔愛學，你咪永遠唔會進步咯。技術我都分享俾你，我好 open 嘅，我啲功夫我冇收上嚟嘅。你學得你學，你學好咗我供佢你點解？有人將我嘅技術發揚光大，我就好開心。但係你都係飲過靚茶啦，飲過老師傅好沖俾你飲嘅茶啊。如果你冇飲過嗰個最靚嘅茶，啱。因為我老師沖過啲老茶俾我飲，爆冷啊，嗰啲咩啊岩茶啊、真影啊，嗰啲60千啊、幾十千嘅茶啦，佢哋講啦而家。真影咯，我老師就俾我飲過啲爆攬咩爆攬啊，咩老茶新媽俾我飲，俾我學習咯。佢都真係好飲喎，佢就導我咯，我老師就對我好啲啦。俾我都飲啊，所以講我就勤力要學咯。佢就俾我知道老茶、新茶咩年代嘅茶，但係你咩茶都飲，佢講。